其實我覺得呢個行業嘅發展咧喺香港咧而家就即係萎縮咗嘅。咁但係好多同事啊都會即係選擇開始翻去國內啦，因為國內而家人口多啦，咁佢發展嘅空間大啦。咁其實你都睇到好多 artist 都逐漸移去國內去發展啊，咁多啲人認識佢哋咯。呢個行業嘅工作性質啊，其實第一就好冇定時啦。咁因為即係都係無時無刻要安排啲嘢俾啲 artist 啊，要同佢哋開會啊，傾好多嘢 planning 啊，之後譬如開 concert 啊，要點樣行啊，做 show 點樣，要安排一連串嘅會議咯。其實就冇乜特別學歷要求嘅，咁但係而家多數都係即係起碼都係要大學生以上啦。經驗啊，當初其實我都係做文職開始嘅，咁只不過係入咗行之後就慢慢去接觸唔同部門嘅工作，咁所以即係都好彩啦，學到唔同嘅嘢咯，即係有機會去接觸唔同嘅部門工作咯。一定要好捱得啦，即係樣樣都唔好怕蝕底啦。要你自己肯學肯做咧，其實機會係一定有嘅。係文職工作咧就比較 stable 同埋低薪啲嘅。其實我諗我當初係2萬幾蚊開始，2萬5蚊開始咯。咁其實去到後尾跟咗咁多年咧，都已經係可以去到5萬幾蚊咁。到部門嘅 director 啊，一係就轉做 artist 嘅經理人咯。咁但係經理人都係好忙嘅，都係。對於香港有冇貢獻呢？我覺得有嘅，因為香港一班即係舊嘅藝人啦、新嘅藝人啦，咁喺國內其實佢哋都係佢哋都好熟悉嘅。國內嘅人都好熟悉香港啲藝人嘅，咁所以其實香港其中一樣令到好吸引佢哋，都係曾經因為啲歌啦、電影啦，都令到佢哋係好對香港一個好深刻嘅印象。